位咧要帶啱位嘅嚇。紀念品啊，最多。阿爸咪俾我哋加強。呢度攞叉嘢啊！一二。俾又夾晒，差唔多飛人呢度。兩隻手派，一人一張，係啦，唔該晒。OK，thank you。咖啡喺呢度。準備帶呢個叔叔，你拖住叔叔去啊！係啦，望下佢咩位置？你去影相，你去影相，你帶位嘅，係啦。你望下咩位置？帶姨姨去一拖住姨姨去啊！係啦，好啦，你去吸引仔得㗎啦。姨姨過嚟，帶姨姨叔叔咧坐好，係 A1 喎，好，你拖住姨姨去啊！係啦，好啦，思源過嚟，思源。Thank you。帶叔叔去。好靚喎！好靚，我心心。過嚟，係啦，嗱呢度佢你拖住佢去坐，係啦，好啦，左過嚟，左。好啦，好。我係14同埋14啊。好啦，帶位嘅左手過嚟啦。我到呢度啦，你住姨姨啦，你10個位都唔啦。好啦，仲有邊個帶位啊？邊個帶位哦？你要帶位啊？A10，係拖住姨姨帶佢去啊。係啦，A10。長巷啊！係啦，呢度派嘢先。有冇攞紀念品啊？之前咧，哇！我哋嘅學校嘅行政團隊啊，佢哋咧送咗一個花籃俾我哋啊！我哋啲掌聲啊！祝你哋演出成功！嚟啊，幾多個嚟啊？你幫我接咗個花籃去啊！好，小朋友過嚟，接咗個花籃係啦。你話多謝，我哋一齊擺過去嗰邊啊！好啦，過嚟啊！哇，唔該晒，各位家長都預備好你哋嘅打氣用品喎各位姨姨叔叔唔該，歡迎嚟到救央學校表演我哋個欣賞我哋個表演音樂。音樂係由聲音組成嘅藝術，可以透過唱歌同埋樂器進行表演。
大家好，嚟緊我會同希樂演奏小提琴。小提琴係一種可以獨奏或者合奏嘅弦樂器。My
最後一個表演節目啦喎，曉圈係咩歌啊？係咩歌？大聲啲講一次。係啊，係金邊呢首歌咧，就以敲擊嘅方式咧去演奏嘅喎，可能會有啲嘈，不過唔緊要嘅，應該咧大家都會聽得好開心嘅。好，唔該晒，小朋友識唱。Oh, I'm a gummy bear. Yes, I'm a gummy bear. Oh, yummy, yummy, gummy, bunny, lucky gummy bear. Gummy bear. Gummy bear.
Gummy bear.